你好雀躍咁同我講咧，即係話雖然我哋試過呢副計好多次嘅，但係有啲嘢仲未講完嘅。我可以打個比喻，以前有一個好叻嘅人講過啊，佢話咧錢咧揾到翻嚟嗰啲就唔係你嘅錢啊，使到出去嗰啲先係你嘅錢啊。Talk distribution 一樣嘅。啊，呢個又係好多人問我嘅問題嚟嘅。係啊，點解啲波箱成日都有兩個面㗎？係啦，嗱，最後一個我哋想討論嘅話題就係呢架車同 Civic Type R FL5係點比較咧？冇幾耐之前，我係試咗 GR-MN Yaris 啊，即係最勁嗰部啦。咁我日都講啦，我哋 GR 都差唔多試晒嘅，係爭呢部就係 GR Corolla 啦。你都本事喎，揾到呢架翻嚟。喂，香港真係唔多喎。呢部車咧喺美國係一路賣緊嘅，反而係日本好似係限量500部嘅。咁另外再加70部嘅 Moriso 版本，即係有個簽名嗰個版本咧。咁嗰個再勁啲，而嗰個機械上嘅規格咧更加接近我哋上次試嗰個 GR-MN 嘅，即係密波瓦啊，個避震又唔同啊 ，LSD 都好似係唔同㗎，我記得啊。但係馬力咧，而家呢一部 GR Corolla 咧就有304匹左右啦。但係呢架車出嘅時候咧都係話題嚟嘅，因為個馬力終於去到300匹啦。再睇翻裏邊嘅細緻嘅嘢咧。你知啦，豐田又係咁樣啊，又係乜都唔講嘅，係咁依帶下，改咗個 piston 啊，勁啲咁咯。如果我遇到咁嘅情況咧，我真係睇埋佢嗰啲氣缸壓縮比啊嗰啲，就最容易睇到嘅。冇錯，又一樣喎，10.5:1喎。Turbo 車難道真係拍個掣就300，拍個掣就400？咁而家啲車好多嘢 variable 啊嘛，以前啲車就淨係得可能係點火啊、俾油啊有得教啫，而家唔係噶嘛 ，warp time 有得教啊 ，turbo 有得教咧。只要你機械極限未用盡嘅話，擰大少少都真係得㗎。其實呢個3盤都似係豐田好俾心機做嘅 engine 嚟嘅喎。你好雀躍咁同我講咧，即係話雖然我哋試過呢副計好多次嘅，但係有啲嘢仲未講完嘅。你又再講下啦，你發現咗一啲嘢，其實你一路都發現到啦。不過如果要講嘅話咧，真係成輯都淨係講部引擎就不得了㗎啦。呢部3缸引擎咧，每1公升出到嚟嘅馬力咧係超過160匹啊！係啊，你話係咪全世界第一架咧，或者獨一無二咧？就唔係嘅，有啲好貴嘅超級跑車嘅，即係1000幾百萬一架咧，都做到呢個數字嘅。咁但係以一架好多人都 afford 得起嘅車，有咁樣嘅水平咧，就應該係業內第一㗎啦。佢點樣可以做到咁咧？咁你話唔係喎？我以前嗰啲改裝嗰啲行慳啲成1000匹啦，拍唔到幾多個圈。係啦，俾多啲油，俾多啲風啊，揀食多啲得啦。嗱，都可以咁講嘅，但係問題就係，除咗大馬力俾多啲油、俾多啲風之外咧，你仲要考慮下架車襟唔襟用啦，我哋話齋，我真係要平時咁樣用一段好長時間，唔係淨係比賽一場啊嘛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個效率啊！你記唔記得我以前試過一啲咧改晒大喉啦，一陣電油味嗰啲車咧？係啊，記得。我哋喺大帽山跑幾轉就走去入油，呢個就係馬力大、效率低嘅一個表現咯。咁但係呢架車咧個效率都有翻咁上下嘅。咁當然我唔係話佢好似嗰啲 Camry 啊、Hybrid 啊慳得咁交關啦，唔係。但係以一個咁高性能嚟講咧，個 engine 設計嘅時候咧，同時係考慮個耐用性同埋個效率咧，咁呢樣嘢加埋就係呢部機器嘅特點啊！嗱，譬如舉個例啦，佢用咗好多減少摩擦嘅部件啊，即係譬如個 main bearing 啦，一部 engine 內部摩擦最多係咩咧？就係個 piston 同個絲筒，就佔咗60%喺嗰度嘅。咁個 piston 咧。嗱，我哋啱上一集講過啦，話個 GR Yaris 零點咪做咗個 short blasting 咧，增加嗰個韌性啊。嗱，其實個 piston 都有做，佢係做完之後增加咗佢嗰個機械韌性之後咧，再面頭再做一浸嗰啲塗層落去。咁嗱，個 piston 有塗層啦，曲軸個 main bearing 有塗層啦，全部咧都係令到佢嗰個摩擦減少，咁啊效率咪提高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，我記得我哋以前講過咧，豐田嘅 Dynamic Force Engine 咧係用大嘅蛙佬夾角，大家就覺得奇怪，咦？大蛙佬夾角唔係以前60年代啲意大利車最中意用咧，要嚟加大嘅86，係啦，要嚟加大馬力噶嘛。但係個低扭唔好噶嘛。嗱，但係佢嗰個方法咧就係大夾角之餘咧，係喺個 valve seat 嗰度咧就整少少形狀，令到啲空氣咧出入都順之餘咧就可以增加佢嘅 turbulence。
咁於是乎咧就一下子解決咗高轉我要出入氣順，低轉我要啲空氣 turbulence 好，增加嗰個火焰擴散嘅速度。自然吸氣嘅 engine 裏邊咧，呢個咧就出晒名啦，可以去到 thermal efficiency 40%，散招牌㗎啦。咁呢一套 turbo engine 咧都係有用呢一個技術嘅，再加上咧嚇死你啦，嗰個 turbo engine 係10點幾個嗰個壓縮比㗎嘛。係啊，喂10點幾咁高，再加埋 turbo 仲得了嘅，唔緊要嘅，佢有個 VVTiW。VVTiW 咧係可以大幅度咁樣調校嗰個蛙路開關角度啊嘛。其實咧就等於一個 Atkinson cycle。壓力太高嘅時候咧，佢扭翻多少出嚟，去調節嗰個壓縮比。咁至於視乎咧，就係低轉高轉嘅壓縮比咧，都可以用盡嗰個極限啦。於是乎咧，其實講嚟講去又係效率同埋馬力咧，都係同時關注咯。仲有一樣嘢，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咧？有啲 engine hot V 嘅，有啲歐洲車好巴閉啊嘛。hot V 嘅目的就係希望咧嗰啲死氣一出嚟就即刻去到個 turbo 度嘛。係啊，原來個 turbo 咧係越靠近嗰個 exhaust manifold 咧，行程越短，係個熱能散失越少嘛。咁呢個咧，你得閒睇下。不過我哋今日裝嚟裝唔到嘅，睇下邊。係啊，匿咗喺後邊啊。佢個 turbo 咧有一半咧係 integrate 咗喺個 exhaust manifold 嗰度。即係住埋一齊啊？住埋一齊啊！即係嗱，個 turbo 咧一邊係 hot side， 一邊係 cold side 啊嘛。hot side 就係要嚟搏死氣噶嘛。係啊，用鑄鐵嘅。cold side 咧就係鑄鋁，通常。佢直情咧係將個 exhaust manifold 嗰度咧鑄咗個窿係要嚟放 turbo 嘅，完全冇距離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嗰啲廢氣嗰啲能量一出嚟，咪俾佢舐晒。我唔怪得咧，即係呢架車咧 engine 加 powertrain 其實都係 GR Yaris， 但係大家要明白呢架車係比 GR Yaris 係重咗接近200公斤以上嘅。但係咧揸起上嚟咧，個低轉扭力一樣咁好喎。即係當然啦，頭嗰幾百轉你係要就一就嘅。冇錯，因為三個盤就冇辦法㗎啦。咁但係重咗咁多嘅時候，其實我發覺，咦點解好似差唔多？我唔使要特別多啲油去起步啊，咪同 GR Yaris 一樣咯。呢個我係覺得，好神奇喎！300匹喎，大佬304匹啦，理論上係，即係呢副計都幾奇怪喎，既有慳油嘅元素，又有高性能嘅元素，又好似冇乜人提過。係啊，因為今時今日你齋講動力性能咧係唔得㗎，仲要講效率㗎。係，你效率唔得，咁就買都唔俾你買啊。係，雖然講緊嘅馬力係大過 GR Yaris 都一截啦，多過10% 㗎啦。咁但係我喺同一樣嘅山路，無論係上次揸普通嘅 GR Yaris，定係我哋啱對上嗰部 GR-NM， 我覺得喺個速度感嗰度啊，呢部係冇咁誇張。係啊，可以理解啊，成架車係大咗嘅，軸距長咗好多嘅。其實你頭先形容架 GR Yaris 係咩啊 ？Super Mini 嘅 size。係啊，你係 Super Mini， 即係呢個 compact 10 compact， 仲要對落一級。係啊，基本上香港冇咩呢啲車嘅。所以有時有啲嘢好得意哦，同一部 engine， 同一個 transmission， 放落兩部車，佢就係重咗100零公斤，個 wheelbase 係長咗100零 mm， 係好似完全唔同晒咁樣性格。我自己喺山路揸咧，我覺得呢部係穩定，而個速度感冇 GR Yaris 咁瘋癲嘅。我成日都覺得喺大帽山試 GR Yaris 咧係有一種莫名好快嘅感覺，但係實際上你唔係真係好快，即係同而家現代嗰啲咩加 DSG 波箱啊、2000 turbo 啊，你真係望下速度標，其實係有段距離嘅，但係嗰種快感，哇好飽滿啊！即係佢敏捷到咧，好似實咁樣迎半影咁樣就行完條路啊！係啊，再加上就算係轉呢個 mode 啊，呢個 GR4 呢個4驅嗰個 mode 啊，GR Yaris 都明顯嘅。哦，係啊，比呢架明顯好多。係啊，呢架咧嗱提埋你㗎啦，喺 normal 嘅情況咧係前60後40嘅，咁即係好似大好車咁啦。係啊，如果係 sport 咧就係前30後70㗎啦。如果係 track 就50-50㗎啦。頭先試嘅時候咧，我係不斷咁轉下呢個 mode 嘅，即係睇下啊明顯都明顯，其實有嘅係明顯嘅，但係斷唔係 GR Yaris 嗰個一着，喂好得意喎！上次 GR-MN 咧，因為落雨啊，我試咗一陣前30後70，我都唔敢啊拎翻轉頭，太敏感啊！其實 GR Yaris 係一部好有目的做嘅車，同呢架係有啲唔同。呢架係有啲似 Golf-R 啊，好似我架 Megane RS 啊，甚至係 Civic Type R 啊嗰種嘅車。但係 GR Yaris 根本就係一班諗住去賽車嘅人諗出嚟嘅嘢嚟嘅。咁當然啦，豐田章男冇把炮啦，夾硬推到呢件事喐得到就係我用賽車嘅 mindset 去做一部車，我有啲不計成本嘅，其實覺得係。所以嗰陣時出嚟賣話貴，我又覺得背後有啲道理嘅。調翻轉，車廠唔使賺錢咩？但係你好似同我講過 GR Yaris 係咪真係做一步蝕一步嘅？
哦，如果量少一定蝕嘅。係啊，所以點解後來會擴展到放落嚟 Corolla 咧？其實好容易理解啫。美國人咧好中意 Corolla 呢個 size。都係啊。如果佢一個人翻工嘅話，呢啱好啦。可能屋企仲有個大車啦。係。咁既然我呢一套嘢咁好啦，咁你做多啲攤分下啲研發成本，咁就件好事嚟嘅。其實咧，汽車行業咧，將啲 Volume Seller 嘅型號掹一架出嚟，然之後強化佢，加一部勁嘅 Powertrain 落去，就成為一個獨特型號，又幫公司賺到錢，同埋可以攤分開發成本。咁好多車都咁做。其實不嬲都係咁做嘅。係啊，你睇下 Golf R 係咁啦。係啊。Honda 嗰啲 Type R 就係咁咯。係啊，但係就豐田就少啲。對上一部豐田嘅開場係乜嘢咧？好似冇喎。冇乜。所以今次可能俾大家好多驚喜嘅啫。哇 Corolla 首先佢用 Corolla Sport 呢個底盤去做啦，跟住又擠 GR Yaris 嘅 Powertrain 落去喎，即係成件事好似好完美咁。第一係站喺做生意嘅立場嚟講咧，呢個係當然係應該做嘅嘢。係。第二就係好啦，真係放咗落去，出嚟嘅效果點先？呢個先係緊要啊。係。有時咧，你見到將最好嘅嘢湊埋一齊咧，就未必係最好嘅。嗱，我哋今日揸咗轉啦，我覺得就睇人啦，我就非常之啱。係啦，老 Sir 一落車同我講呢架易搞好多，呢架合理好多。首先佢嗱好中意有位啊，其次就係頭先我哋喺最爛嗰段咧，都見到係好平復嘅。係啊，係硬㗎啦，土避震，但係唔係嗰種嘅硬法嚟嘅，好似好適合成日用嘅車嚟嘅。但係佢又快啲，又實用啲，感覺當然都舒服啲啦。喂，你又嚟揸下先。好啊。將一部本身就已經係咁正嘅 Powertrain 放上去一架重咗100零公斤、長咗100零 mm wheelbase 嘅車嗰度，其實大家都會想像得到嘅。之前嗰個超敏感嗰個反應咧，肯定咧係純化咗嘅。係。咁究竟係純化咗就係鈍化咗啦？呢個好緊要。鈍化咗冇人買㗎啦。我就覺得一定唔係鈍化咗嘅。其實好 sharp 嘅，都仲係。只不過我哋太過充斥住 GR Yaris 嘅影子啦。其實呢架係另外一架車嚟嘅。呢架係喺個 Mass Production Line 度揾架車出嚟，然後即係好似你所講，就係 top 好勁嘅 Powertrain 落去。GR Yaris 唔係嘅。個目的係比賽嘅，冇錯，係啦，咁所以係兩種車，我自己會中意 GR Yaris 多啲嘅。當然啦，我而家有資格中意 GR Yaris 多啲係因為我有兩部車啫。如果得一部就得你，我可能都會揀翻呢部嘅，因為個 power 我覺得佢表現出嚟嘅唔會比 GR Yaris 我講普通版啊輸蝕嘅。雖然佢馬力大咗少少，亦都重咗少少，咁但係揸上嚟嗰個衝刺感都有嘅。只不過喺個山路上面，你叫我哋比較嘅話咧。呢部係平穩好多，你快揸嘅時候個安穩度同嗰個安心度係強嘅。係啊，GR Yaris 就要小心嘅，要好集中咯。係啊，要好集中嘅。而家呢個真係輕鬆好多嘅。係啊，所以龍 Sir 就好中意，即係相對嚟講係最比較中意呢架。咁我自己咧，我就會企喺一個玩車嘅角度，我有一部好悶嘅電動車，咁我就想揾一部好過癮嘅跑車仔玩下，咁我就會揀啲真係擠下擠下、喐下喐下嘅。不過我自己揸咧，我就會比較中意咧 hot hatch 通常用嘅非獨立懸掛、後懸掛，我比較中意嗰啲嘅。嗰啲拖順邊啊，我就比較中意嘅。即係個尾嗰個動作咧係會多啲啊，再硬淨啲啊嗰種感覺。有時候係揀嗰種感覺嘅。咁而家呢一個係4輪獨立啦，冇錯，因為佢個大貨咧 Corolla 咧，其實係一架家庭小房車嚟㗎嘛，舒適係好重要嘅，所以早就已經係獨立咗㗎啦。係啊，地震情況就等於我哋上次試 FL5嗰陣時講過一樣，佢大貨就係咁㗎啦。係啊，有好多人話：哇，後邊轉咗懸掛之後，唔同咗喎表現。咁冇辦法啦，大貨真係咁喎。係啊，你想佢轉翻點啊？轉翻舊嗰啲啊？係啊，個車殼嗰啲 mounting point 咧係梗咗係咁嘅，你都想大幅度改嗰個懸掛幾何咧，即係等於做過架車咁就係嘅。係咯，咁啊到時候就唔係呢個價錢啦，大佬，亦都未必買得出啦，大佬。咧就係啦，呢啲彎咧，嗰啲傾側度咧，你係容易啲掌握嘅。GR Yaris 就係縮，GR Yaris 嗰個係競技嘅 handling 同埋嗰個動態感覺咯。呢啲咧就係我哋中意開下快車啊。係。咁但係呢架車咧亦都係日用嘅。咁我哋慣咗嗰個滾動嘅模式啊，動態。係啊，係啊。所以好容易適應咯。
其中最明顯同 GR Yaris 嘅分別咧，我哋頭先都講過，就係呢個掣。GR Yaris 咧，我哋領頭60尾40，轉到去30、70咧，直情好似變咗兩架車咁樣。係啊，兩架車咁嘅。呢架咧，你感覺到有分別，但係咧個分別唔係大得咁交關。你要再狠啲去篤咯。咁但係普通路面就唔適合咁做啦，即係可能你喺賽道你就會夠膽啲再篤多啲嘅時候，你係感覺到後70係點樣嘅？一寸短啊，一寸險，知唔知啊？一寸長一寸強，咁尾長咗咧，就始終咧就係直進嗰個穩定性係高咗嘅。所以就算你後邊俾多咗佢嘅話咧，你冇翻上速度，冇翻上油門咧，嗰個車尾都冇咁易喐嘅。喂，但係呢個70、30、60、40真係咁容易做到嘅咩？呢個好有趣。一講到咧 4-wheel drive torque distribution 咧，就好多古仔嘅，係一個好有趣嘅話題嚟嘅。但係咧，亦都係好抽象嘅。我可以打個比喻，以前有一個好叻嘅人講過啊，佢話咧，錢咧揾到翻嚟嗰啲就唔係你嘅錢啊，使到出去嗰啲先係你嘅錢啊。torque distribution 一樣嘅 engine 俾落個轆咧，就唔係佢得到嘅動力嘅，佢同地下產生嗰個 traction 出到嚟嘅後果咧，先至係佢嘅力嚟嘅。咁點樣做得到咧？哇！真係坐低慢慢講嘅要。嗱，大家明咗幾多？其實咧呢個 topic 係可以做一個學堂嘅。不如大家又留言，想唔想聽關於4驅個 torque distribution 究竟點做得到？好似變魔術咁，啲錢係應該點使先使到咧？咁如果真係多嘅，咁我哋就搞翻堂深少少嘅學堂啦，機械少少嘅啦，係嘛？話就話呢架車重咗差唔多200公斤嘅，但係都好鬼勇喎個 engine，大概3000轉到啦，係啊，就飆上去啦，成個 engine 係，即係你唔會覺得架車大咗變咗5座位，啲 power 係唔夠咯，或者係比 GR Yaris 輸好多咯。初頭咧，我有啲位用咗3波上個大車，我以為佢唔多夠啦，咁啊等一等，突然之間嚟料啦，一嚟料咗之後咧，原來個3波應付斜路咧係好勇嘅。喂，有一樣嘢都要好快咁講一講，其實呢個波箱其實有2個尾牙嘅。呢個又係好多人問我嘅問題嚟。係啊，點解啲波箱成日都有2個尾牙？係啦，其實我就淨係諗到一個原因嘅咧，就係慳位嘅啫。尤其是頭轆車嘅波箱本身咧，打橫擺咧個長度唔可以太長。譬如你6個波咧，大家知道一手波你6個波肯定有6 set 唔同大細嘅齒輪先做到6個波噶嘛。如果6個波6組齒輪排坐咧，咁嗰條 lace shaft 就要好長。係啦，咁如果係 FR 就冇問題嘅。係啊，咁但係頭轆車打橫擺咧就唔夠寬，於是乎咧點搞咧就將佢斬件咯。咁啊2條 lace shaft，一條係管1至4波，另外一條咧就管5、6波或者管埋個後波嘅。咁然之後2條 lace shaft 做完嘢之後咧，佢要將個動力交翻俾個輸出軸噶嘛，於是乎咪有2組瓦交翻俾輸出軸咯。既然係2組尾瓦，我點可以做一樣？係嘛？咁我可以透過尾瓦大細，可以幫補下嗰個波瓦嗰個大細。咁啊，從而咧令到嗰啲瓦嗰個尺寸啊，可以做到冇咁極端。因為你個瓦尺寸有大細嘅話，其實嘥咗啲動力嘅。咁所以點解你成日見到啲波箱 spec 咧，有啲係會有2個尾瓦，就係因為佢有2條 lace shaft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而家試緊呢架係 RZ 版本嚟嘅。咁呢個波箱並唔係 Moriso 版嗰個咁 close ratio 嘅。Moriso 版就好似我哋上次 GRMM 咁啦，就係 close ratio 嘅，尾牙都唔同咗，當然係2組尾牙啦。咁嗰個避震機亦都唔同嘅。咁呢架就係叫做 standard 啦。呢個避震我諗你真係好滿意，你超滿意。都好好啊 ，standard 都好好啊。不過如果你講個車身嘅剛度咧，我覺得佢係未夠 GR Yaris 勁嘅。一來佢本身已經係細啦，即係你越細就越容易做到高比較強啲嘅剛度嘅。呢個就冇辦法話直接比較嘅，但係只係一種感覺就係，如果你咁樣從 GR Yaris 跳到入嚟，你就發覺呢架係冇咁硬嘅，但係唔代表佢唔硬啊。因為都加焊咗幾百點嘅又係，都係有啲強化嘅工程咯。底下收住個 powertrain， 我哋叫做副車架環擔咧，個 cross member 咧，你見到嗰粒螺絲都大啲。係啊，佢專登喺 press release 係講螺絲。係啊，我仲專登 send 俾你睇話，老 Sir 有巧妙咩？因為日文啊，我又唔識。其實螺絲大啲，即係喂可以收得緊啲咯，因為嗰個橫擔咧係要嚟支撐你個 powertrain 噶嘛，咁你個 powertrain 咁大力，佢俾到車架嗰個作用力咪大咯。係，咁所有嘢都要強化，
咁你可以用強啲嘅 cross member， 跟住就用粒勁啲嘅螺絲收住佢咯。咁、而螺絲收得幾大力咧，同個螺絲頭有關啊，查表查出嚟嘅。係咁你收到盡都唔夠力嘅話，咪換粒大啲嘅螺絲啦，係咁簡單。就係咁簡單。嗱，最後一個我哋想討論嘅話題，我哋試車之前咧都覺得要討論嘅，就係呢架車同 Civic Type R FL5係點比較咧？嗱，我自己咧就覺得咧 FL5就算係比之前嘅 FK8係叫順和咗啲嘅成個感覺，但係如果真係 FL5同呢架比較咧，其實一架係頭轆，一架係四驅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兩種唔同嘅揸法同兩種嘅感受嚟嘅啦，已經係。所以論力量咧。FL5係再辛辣啲嘅，我覺得同你死過啲嘅嗰種感覺，尤其是你扯到好高轉嘅時候。但係呢架咧低中轉好鬼快反應喎。另外就係佢嘅四驅咧，有呢個毛轉嘅時候咧，又係有好多種玩法咁咯。即係唔係單純單靠你一個人去自己做嘅嘢。咁啊，所以覺得個 combination 有啲唔同。但係你講快同狠咧，我自己覺得 FL5係勁少少。冇錯冇錯冇錯。你咧？我都覺得係嘅。雖然咧，佢都係大家都係揾一個暢銷嘅大貨，係啊，之後就放部勁嘅 powertrain 落去。咁但係因為個本身原本嘅設計咧係有啲唔同嘅。好嗱，嗰個 wheelbase 係2.6米幾嘅啫。咁但係 Civic 嗰個咧就好長，再加上咧 Civic 嗰個咧係頭驅嚟嘅，而呢個係四驅嚟嘅。四驅咧，佢可以將頭嗰段啊嗰個扭力釋放咧，可以做到好進取得，四個轆啊唔使驚。係啊係啊。咁但係 Civic 啱相反啦，佢部 K20機器咧好勁嘅，但係因為得兩驅啫，如果太早放晒出嚟嘅話咧，根本上咧就揸都揸唔掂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反而係中後段嗰度係越戰越勇。係啊係啊。你話如果落場地賽直路夠多嘅話咧，FL5一定快過呢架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換味嘅話咧，咁啊睇你平時行邊度啦。即係你住石崗翻荃灣翻工啊，梗係揸呢架。呢架可以盡情少少啊，係咪？就算濕少少嘅路都可以玩下少少。係啊。其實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呢個 GR Corolla 咧係豐田想做一啲 hot hatch， 而係偏向歐洲少少嗰種味道。頭先我哋討論嘅時候，你覺唔覺得佢好似 S3？ 係啊係。Audi S3 嗰種嘅感覺，就唔係日本嗰種將啲嘢推到好極限啊！你要踩好高嘅轉數啊，個懸掛又 set 到比較硬啊。冇錯。即係呢架咧，好似你 daily 用又得，個 mid range 嘅爆發力又好享受，而 mid range 又係你經常用得到嘅嘢嚟嘅。呢樣嘢就好類近歐洲啲 hot hatch 嗰種味道嘅，即係功力好高，但係咧就好內斂嘅。但係呢個咧都係有個超級通窿頭冚喺度咧，呢啲就唔似歐洲嘢，冇辦法。日本人做嘢咧，呢樣嘢始終都會留一手喺度。好啦，咁不如大家又講下啦，你會中意 FL5多啲啊，定係呢一部 GR Corolla 多啲咧？價錢上都係幾接近嘅，大家馬力就 FL5勁啲啦，但係呢個係多四驅啊。呢個仲要係5座位 ，FL5係4座位車嚟㗎，大家記住。大家留言講下啦。咁另外 GR 冇㗎咯喎，龍 Sir 玩完㗎咯喎。聽江湖傳聞話，仲有一架 Mark X GR 㗎，咁嗰架老實講香港有冇我都唔肯定。我未聽聞過嗰個。但係總嘅嚟講咧，就 GR 我哋絕大部分試晒啦，可以咁講啦。係。咁唔知觀眾中意邊一部咧？我就講真，我真係中意呢部多啲。講真，我中意 GR 多啲。我唔使爭，我哋第一次有唔同嘅喜好。咁大家有留言傾下啦。究竟如果真係無論 FL5或者 GR Yaris， 你會中意邊部多啲咧？咁希望再有下款嘅 GR 嘅時候，我哋都有機會試得到啦。因為呢部車其實個朋友買咗之後都未 run in 就聯絡我哋嘅。咁就到佢 run in 完嘅時候，我哋又唔得閒，所以我哋比較遲咗少少。不過唔緊要，多謝呢位朋友借俾我哋，咁亦都多謝將來所有借車俾我哋嘅朋友咧，我哋會好錫車嘅，其實放心，超級放心啊！咁好啦，今日試呢個 GR Corolla 嘅片就去到呢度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Facebook、IG 啊，仲有 OK， 好啦，拜拜。